喺好耐以前，福哥覺得如有冰箱得嗰幾條石狗係唔夠，所以福哥帶住一船人離鄉別井，漂泊半日，走訪每個偏遠嘅港水角落。過程見盡滄桑，而每一個艇家嘅背後都有一個蕩氣迴腸嘅故事。今日又玩風歌 ，yes！ 早晨 ，hello。哇，咁都仲有條繩，咩繩嚟嗰條？唔知。終於有條落得袋啊！水母啲色咧好靚嘅，嗰啲滑仔加山都每條喎。我想返屋企啊，爸爸2,000 years later， 我哋要認勁自強啊！真真。攞兩條橋嚟傍下身好喎。係冇睇你識唔識做。點話點好啊？咁你聽住咯喎。係咁好咧。收緊啦，收緊。各位，今日我要講嘅成語就係嗰時買收成啦，收成啦，收成收成收成啦。哦。收成收成啦，收成啦，收成收成。收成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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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收成收成，收收先，見到我隔離嗰個位，收成。行咗隻樹就係有啦。咩嚟㗎？哇！係咩？食講啊，食講。哦。哇！咩嚟㗎？靚仔啊！鴨啊！白臘，黃腳定白啊？黃腳啊！黃腳。哇！黃腳。而家都紫色啊！飲多水先嚇。正啊！好食啊！勁啊！正啊！我哋估機重口估跟頭。哦，金寶啱嘅。上次嗰條我咪呢個 size 咯。你個 size 冇我呢條大啲啊！唉，再大啲啦。差唔多啦，係。打鑊㗎！呢個係我哋嘅香港嘅精神嚟㗎，最緊要以和為貴。